半祝福，我發覺大家好中意叫我唱半祝福。好啦，就半祝福咯。清唱每一次都要用緊少少。如果他真的比我好，別再事事開張亂數。明明是好情人，就送傾慕，為何送我上苦路？曾連為連好，對你多好，但你始終不知道，這委屈若算清高，清高或會換來熱碰。Thank you。喂，唔可以咁嘅喎，然後之後再不斷加落去，邊個嗌嘅？藍色嗰位小姐係啊。好啦，既然你話遲要悔改，我哋就下次啦。我本身想轉嘅，下次啦，好唔好？好嗱，兩句。伴走啊，唔好啦。等我諗下先。除咗遲了悔改，自我催眠得唔得先？好。失憶於散步徑，記錯上次約定，漸漸忘記了被吻別那天他的姓名。喧嘩聲會助興，蓋過一身抑鬱情。混沌時代裏，便免疫這種失戀破壞性。自我催眠 ，thank you。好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今日嚟到捧場，希望下次同大家再。